喺中山城區，如果唔想住第4代住宅嘅話，可以了解下呢個蝶墅啊。佢有天有地有花園嘅，呢個係上蝶一個花園仔。到時你可以喺呢度種花啊、養魚啊，或者遛貓遛狗咧，可以喺呢個自己嘅花園就可以實行啦。我哋從呢度上去咧，就係呢套蝶墅嘅入戶花園嘅位置啊，可以直接坐電梯上去嘅。呢個面積段咧，同我哋下碟嘅係一模一樣嘅，132平方。咁佢嘅花園咧，相對嚟講就細咗少少，大概係70平方咁樣嘅。我哋一上去睇下成面單位嘅結構。依家睇嘅就係上碟嘅位置啦。餐客廳同我哋啱先下碟嗰啲位置係一模一樣嘅。呢個上碟最大嘅優勢咧，就係採光視野會比下碟更加靚仔，仲多一個天台露台。如果中意燒烤喺天台露台做下有意義嘅活動咧，呢個上碟會比下碟更加好用啲嘅。下碟最大嘅優勢咧就係大花園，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上碟啦。其實整體嘅餐客廳同我哋啱先個單位係一模一樣嘅，建築面積都係132平方，可以做到4-5間房嘅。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餐客廳整體嘅氛圍咧，比我哋依家嗰啲第4代住宅或者複式會更加有優勢少少。佢就係佢個私密度同埋低密度嘅環境。出邊呢個露台啊，呢個露台全部加埋咧都係有150尺度一個空間嚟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餐廳位置啦。到時呢邊咧可以擺電視嘅，沙發大概就係咁樣放啦。餐廳、客廳、廚房呢啲位置咧，到時擺翻自己中意嘅一啲飾品啦、藝術品啦，或者一啲獎品啦，擺喺呢度咧都唔錯嘅選擇。如果有啲朋友中意養魚嘅話，喺呢啲位置擺個魚缸啊，放啲綠植啊，非常之靚仔。從呢度上去就係2樓一啲休息區嚟嘅。呢度位置咧就係我哋電梯，呢度就係我哋啱先上嚟嗰個電梯位置啦。所以後期如果選擇咗上碟嘅情況下咧，可以坐電梯直接上落去1樓或者上到我哋4樓天台露台都冇問題嘅，全部 OK 晒。左手邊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安全通道嚟嘅，相當於我哋日常講嘅正門又得、側門又得，隨大家安排啦呢個位置。咁呢啲門唔啱嘅話，到時換咗佢 OK 啦。做咗一啲鏡櫃，呢度屬於一個公區嘅沖涼房咁樣啦，佢唔會有好大咯，就係俾一個嘢你大概可以用得到咁樣嘅空間嚟嘅。咁後期點用咧？睇翻個人興趣嘅。呢度相當於係1樓一個長者房嚟嘅，依家就放咗1.5米床啦，270度一個採光嚟嘅，係未有做衣櫃㗎。到時可以喺邊上咧自己做翻啲衣櫃 OK 啦。呢邊嘅單位都係大裝修，260幾萬到280幾萬。第時睇翻大家點樣揀啦，因為有啲位置佢嘅採光視野靚啲，或者花園大啲咧，價錢會高翻少少嘅。呢個咧就係君悦灣嘅上碟啦，我哋上去睇下2樓啲房間俾到大家參考啦。上嚟咧就係呢個上碟嘅休息區啦，第一時間可以望到咧就係我哋電梯上落嘅位置。咁喺呢度側邊咧係做咗一個偏房咁啦，後期可以喺呢度飲茶或者做書房，人口多嘅情況下咧，甚至可以作為一個休息區都 OK 嘅，長度係 OK 嘅，到時放個1.5米床拍到邊就 OK 啦。其實空間咧大概啱啱好到咯。咁啊對過去咧係有另外一間房，大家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啦，或者客房啦，隨大家安排嘅，都可以實現乾濕分離嘅。佢唔會好大空間啦，但係做到尺寸啱啱好嘅。過嚟呢度睇下。依家呢間房呢度位置係做咗比較厚嗰啲，應該係隔音棉吧。講話咧個聲音都有少少唔同嘅，都係270度。咁後期如果你擔心人哋睇到你嘅情況下咧，貼翻啲膜就 OK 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透間房嚟嘅。後期點樣用咧就睇翻自己個需求啦。上去呢度咧就係天台露台，過嚟呢邊咧就係主人房嚟嘅，都係有個衣帽間啦，大家可以睇下。至於後期點用咧，我相信冇邊個女士可以拒絕得到自己嘅主人房咧有咁闊嘅空間可以放衣櫃。當然實際交樓嘅時候，呢啲衣櫃需要自己去做嘅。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日常講嘅休息區啦，一啲都唔細啦。哇！270度採光之餘咧，呢種光線啊，如果你揀單邊位咧，相對嚟講會舒服好多。到時咧就睇翻自己嘅銀碼去安排。咁呢個主人房同下碟嗰個主人房咧有少少出入嘅，就係呢間房咧做咗密封式，係喺床邊過嚟嘅。咁啱先下碟咧係直接連通晒嘅。咁後期咧就睇翻自己去點安排咯。如果有需要嘅話，其實做2間房用又得，做書房又得，或者衣帽間又得。
睇翻自己需求嘅，有埋採光玻璃就喺呢個位置啦，落地玻璃嚟嘅。咁呢個主人房最大嘅好處咧，除咗有一個衣帽間同埋書房之餘咧，呢個衞生間都比其他位置仲要大好多嘅。依家就放咗一個浴缸啦，一樣係有落地玻璃嘅，因為發展商放咗個簾喺度，冇辦法俾大家睇得太清楚。呢度咧就係我哋日常講嘅洗手盆啦。過嚟呢度咧就係沖涼房。咁呢個上碟嘅2樓休息區大概嘅情況係咁啦。當然實際交樓嘅時候咧，嗰啲浴缸啊同埋嗰啲細件嘅嘢同埋床呢啲咧，需要自己去配置嘅。喺呢邊咧，你可以選擇大裝修，亦可以選擇清水樓嘅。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天台露台啊，只要係擺下啲植物啊，或者我哋日常可以做下 BBQ 露營。咁3樓天台露台咧都可以電梯直接出嚟嘅。咁後期咧自己可以擺下啲植物架，或者中意收藏飾品啦，或者放下其他嘢，或者晾衣服、放衣架，隨大家安排咯。呢個位置咧真係要睇翻個人興趣嘅。呢個天台露台真係闊啊，但係今日嘅太陽咧真係曬到冇晒油啊！如果大家睇樓嘅時候咧，一定要做好防曬霜，帶翻把遮先出嚟睇樓啊！真係太熱啦！呢個露台咧，我可以想象到就係你日後如果買咗咧，喺呢度放張台，或者同屋企人喺度傾下偈啊、BBQ 啊、燒烤咧，真係唔錯嘅選擇嘅。就好似依家咁放咗一個太陽傘，擺啲台喺度，到時咧喺旁邊啊種翻啲綠植啊，各方面都係幾好啊。甚至有需要嘅情況下咧，可以喺自己呢個露台啊曬下面皮，曬下一啲自己中意嘅一啲乾貨，各方面咧都唔錯嘅。呢邊位置咧就後期咧就睇翻自己點佈置嘅。過嚟呢個位置後期咧就睇翻自己點去做嘅。整個面積係隨你自己用嘅。咁呢個上碟大概嘅情況就係咁啦。建築面積都係132平方嘅。佢個上碟嘅優勢咧就係有一個天台露台，下邊一樣有花園仔。佢個採光視野咧會更加靚仔。如果你追求更加隱私、更加有活動空間咧，可以了解下上碟。僅需要200幾萬，呢邊有大裝修有毛坯，200幾萬就可以實現啦。首期嘅話大概係40萬左右。咁我哋今日睇呢個上碟咧，屬於星辰君悦灣嘅一個碟墅仔嚟嘅，即係以前星辰花園最後一期嘅地塊嚟嘅，相當於係3區交匯處啦。位置咧屬於港口嘅地界，但係對面望去樓咧就已經屬於西區啦。過去咧就係食期啦，所以我哋呢個小區咧，咁日後如果生活喺度咧，我哋只要係享受到西區嘅，望過去啲樓樓下咧，就已經有非常之成熟嘅臨街商鋪噶啦。如果需要旺啲嘅或者肉菜市場之類咧，我哋可以喺呢度過去時代美臣啦、美林春天啦、其嘅山姆超市啦，僅需要5到8分鐘時間就 OK 啦。如果需要直通巴嘅情況下咧，呢個小區我哋最近嘅可以去到我哋時代美臣或者華僑城樓下咧，就有永東巴士直接翻去香港噶啦。如果邊啲位置我冇講到，各位又有需要了解嘅情況下咧，可以留言或者直接預約我哋睇下呢邊嘅實景都 OK 嘅。咁我哋喺中山啦或者珠海江門咧，有各種類型嘅別墅、大平層、低首期嘅項目咧，都可以俾到大家參考。咁我係陳生睇樓啦，希望睇樓嘅路上大家越睇越好，早日住上自己心儀嘅大別墅。方便嘅話，俾翻個 like 關注下我哋，拜拜。